線嘅，用2杯奶茶嘅價錢食烤肉自助喎！哇，超正啊，真係！今日揸住50幾蚊啊，嚟到花都炭步食烤肉自助啊！呢就係我身後呢間啊，喺好多城市咧都非常之火爆嘅古老特自助烤肉。你睇下裏邊真係好好生意㗎，我感覺成個花都嘅所有學生仔啊、打工人啊，全部都走晒嚟呢度㗎啦。你一入門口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排櫃都係原切肉嚟嘅，好多品類。呢個係厚切1cm嘅厚五花，佢上面係鋪滿晒黃油㗎，你睇見你就好想快啲燒熟佢嚟食啊！花牛仔粒，哇！你睇啲肉質真係好靚。然之後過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係呢啲小碗嘅石子菜、蒜蓉粉絲鴨血，呢個咪最近很火嘅呢個蝦扯蛋，呢度都有喎。之後咧係將近30款嘅醃製肉啊，泰式嘅豬頸肉，哇！你睇下佢呢啲係經過泰式醃製嘅，好特別啊！東北酸菜五花肉、香茅雞肉，哇！呢個搭配啊，我淨係聽個名我就好想試下。佢呢度嘅醃製肉嘅搭配啊，好無國界㗎，有泰式㗎啦，跟住又有東北㗎啦，反正你樣嘢都好想試下。呢個香葱五花肉啊，我覺得齋呢啲肉咧，你喺出邊買咧係起碼要30-40蚊一盤㗎。齋呢排肉，我覺得50幾蚊位我係肯定食得回本嘅。跟住再過嚟咧就係各種蔬菜配菜，你睇下佢哋嘅配料啊係好足㗎，有紫蘇葉啦，跟住有洋葱啦、葫蘆瓜啦，啲蔬菜出邊都要20零蚊一份吧。跟住呢度就係水果區域，你睇下全部啲水果咧乾淨企理㗎。哇！啲西瓜兄弟們仲係麒麟瓜嚟嘅，冇咩核㗎。呢邊仲可以自己體驗一下 DIY 甜品，跟住就係炸物區。我啱啱嚟到肚餓，食咗下呢一個軟骨 OK 㗎嚇。跟住呢啲咧就唔講啦，粥粉麵飯湯，仲有嘢飲，仲有小朋友至中意嘅雪糕啊！呢度真係未停過㗎。仲有佢哋嘅飲料區域啊，居然都係叫得出名㗎。你睇下雪碧、可樂芬達。嗱，第一輪先攞住咁多先啦，費事食唔晒浪費啊！嗱，齋睇個樣50幾蚊回本未先？整嚿紫蘇加蒜頭包五花肉，好驚豔啊！你真係估唔到呢個價錢食落去個口咧係呢種肉質㗎。試下嗰啲泰式豬頸肉先。哇！你食得出嗰啲檸檬葉啊、香茅啊嗰啲味道醃過啊，哇！好過癮啊！呢個真係目前呢個價位，我見過性價比至高嘅烤肉自助。同埋咧，你睇佢環境啦，同埋啲菜品嘅出品咧，全部都好乾淨企理啊！而且我啱啱睇過啦，佢大部分分店都係花都啊，真係羨慕你哋所有嘅花都人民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